各位朋友、各位義工，大家好！又係呢個清理膠粒嘅時間啦。上次我去到長洲呢一個嘅沙灘嘅時候咧，發覺踩落沙第一步咧，滿地都係膠粒。我哋甚至乎挖咗落去地下10個 cm 仍然係有膠粒嘅。咁我哋就利用咧呢個膠粒會浮嘅方法咧，就好簡單咁可以唔需要踎喺度嚟到清理膠粒，而係咧用一個浮嘅方法，將啲沙擺同埋啲膠粒混和嘅一個沙堆擺落水裏邊。咁然後咧啲膠粒就會浮起上嚟㗎啦，咁我哋就好容易清嗰啲膠粒。另外一個方法就係咧用一個鏟咁樣樣，或者一個大嘅樽啦，就咁潷起沙灘嘅沙。我哋可以一次過潷好幾個，咁然後咧就喺海邊，即係攞啲海水倒落去啦。咁呢個咧又係一個簡單嘅方法。我哋只要將海水灌落去，大家見到其實好簡單，啲膠粒因為會浮㗎嘛，咁佢咧就自己就會浮咗上嚟㗎啦。係咪啊？嗱，大家睇到啦，啲膠粒全部浮晒上嚟，咁其實係好容易就可以撈起佢哋。咁當然我哋亦都可以將好多個罐擺埋一齊，咁只要潷一次嘅水，然後將啲水由一個轉到去第二個，再轉去第三個，咁慢慢我哋就儲起咗好多嘅膠粒，一次過就撈起佢，咁就已經 OK 嘅啦。嗱，咁呢個簡單嘅方法啦，希望幫到大家唔需要踎得咁辛苦，但係又好快收集到呢啲嘅膠珠。做到一個環境嘅保護。我哋喺長洲嘅centre 登陸長洲嘅 centre 咧，喺嚟緊呢幾個禮拜六同埋禮拜日咧，都會安排一啲嘅工具俾大家咧一齊嚟到幫手執翻啲膠珠，清潔翻我哋嘅環境嘅嚇。咁呢個都會喺8月份係進行嘅。好多謝大家。